成個人，個人都會唔會停下要休息嘅咧？好似唔食喎，如果咁停，佢唔識停㗎，係咁行㗎。喂喂喂喂喂！邊有咁多地方？你使唔使倒下？都要帶佢嚟公園啦。而家重唔重㗎？咁啊，咁大件一定會10斤啊！廿斤啊！阿 B 好興奮啊！你睇下佢。B B，你喺屋企有養龜龜好唔好啊？陣間你翻屋企過馬路點買啫？好似20斤啊！好似20斤。開心。係啊，佢好開心。大家係都跟住佢，以為龜咧有少。睇住，踩到。會唔會阿 B 會就㗎？阿條頸，啲咩嚟㗎？知唔知？烏龜，龜龜，烏龜，龜龜。Tortoise。叫蛋蛋嘅。原來呢隻龜叫蛋蛋龜啊 ，B B。你啲人欣賞。